好，等我嚟試下呢碗乸渣麵。咖喱魚蛋冇魚味，咖喱又冇人味，失敗。豬皮煮得太腍，唔咬口，失敗。豬紅鬆泡泡，一夾就散，失敗。蘿蔔揀都冇揀過，一口都係渣，失敗中嘅失敗。最離譜就係嚿大腸，完全冇通乾淨，仲有嚿屎，你有冇搞錯啊？棟篤笑咩？家下叫你做叻啦，返去後台補妝先啦。你咁樣做生意有冇良心啊？實 Q 實 Q，呢嚿骨頭啊，我每晚有份喺垃圾桶度執㗎。你夠膽賣成嚿水？你咁樣呃啲顧客，我實在睇唔過眼啊！我唔會再幫你做啲咁嘅嘢㗎。你呢啲咩食神啊？除咗呃人，仲識唔識煮嘢啊？除咗呃人，仲識唔識煮嘢啊？仲識唔識揸鑊啊？仲識唔識揸刀啊？你頂住，我走先。人哋問緊你嘢，你答咗人先走得㗎。咩話？好嘢！你根本就冇資格叫食神。我係唔會喺度同你撐㗎，你撐啲啦。你連喺街邊賣乸渣麵都冇資格。對唔住，你已經唔係本集團嘅人啦。你再喺度發噏風，我叫警察。你冇資格企喺我面前講嘢，我先係食神。你連同我玩鞋都未夠班啊，契弟！你想玩我啊？我唔怕魚㗎，嚟啊嚟啊！我咪喺你全家都仲得㗎。你恐嚇我冇用㗎，呢度有人搗亂，唔准影。夠膽就拉起把菜刀，證明俾大家睇，你仲識煮嘢啊笨！我唔識。身為一個廚師，你連揸刀嘅基本原理都冇。哇！等我唐牛你話你知點乜做一碗，點乜做整一碗，點乜整一碗靚嘅乸渣麵。煮乸渣麵都要心思㗎，一知己之曰一知己之曰心。我先係真正嘅食神。